又靚仔又迷人嘅項少龍古天樂先生。我以為你開演唱會嘅，唔好意思，唔好意思 ，style 嚟嘅，錯唔錯啊，老闆？錯。項少龍，咁啊，首先我哋恭喜《尋秦記》突破咗呢一個香港開畫首日最高票房 No.1 嘅成績啦，我哋俾啲掌聲佢哋恭喜先。同埋啱收到消息，好似話票房已經去到6300萬咯喎。咁我開始問問題咯，顧生。闊別咗25年啦，再演項少龍呢個角色，其實好難嘅喎。唔難，唔難嘅係。啊，咁你點樣填補中間個空白咧？即係作為一個，其實我貼住沙龍巴斯嘅貼咧，咁就哇！今日因為 S 級咧，直情如虎添。多謝沙龍巴斯。哦，咁啊，又問下一個問題喎。尋秦記咧就去咗呢個貴州拍攝喎，中間遇到啲大雨啊咁啊，你傳個問題，你傳沙龍巴斯啦，我去風扇。再次多謝沙龍巴斯。我 feel 到陣間呢個。我咧每一條問題我都連到沙龍巴斯同 S 級。好，咁我就飄遠啲，我睇你翻唔翻到去咯。啊嗱，今次咧尋秦記咧加入咗唔少心思喎。譬如好似你個寶貝仔啊，項寶兒啦，咁英文又係煲兒啦，又曾經想叫做乳頭啦，我哋睇個訪問知道。你講清楚先。係。好似一嚟講乳頭，即係你問下細細個會你個花名，即係個乳名俾佢噶嘛。豬頭啊，妹頭啊，咁佢項乳咁咪叫乳頭啊？點好聽啊嘛。係幾合理。係咯，你好似講佢細個做咩叫佢乳頭？唔係因為我而家上網睇開啲片有字幕，我哋會出翻係羽毛嗰個羽啊。大家如果拍咗片啊，幫我哋出翻羽毛嗰個羽，唔該晒。咁啊係啦，咁啊佢哋拍片就上埋字幕先擺喺 Fest 度啊，擺上嚟係要嘅。咦係喎，你近排開咗個 Fest 喎，老闆俾人發現咗喎，幾時開始玩啊會？唔話你知。咁我繼續問啦。咁啊呢個都喺 Fest 嗰度好多人討論嘅一樣嘢嚟嘅。係。三哥嗰個角色叫阿 Ken 啊，到底係咪食緊 Ken 哥刺秦王呢一個梗咧？係。有冇後續嘅咧？唔係，因為如果你問我，佢現代人真係揸把嘢去懟啊秦王又唔係幾好睇啊，咁有槍㗎嘛，但係真係個名嗰時諗係咁諗嘅，即係 Ken 個名。有冇啲類似咁樣嘅同歷史相關嘅關於套戲嘅一啲咁樣嘅巧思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有，不過就有啲就唔會喺呢一次嘅呢部電影今次見到嘅係啊，下一部如果真係有續集先講啦。聽到續集呢兩個字係咪又應該俾啲掌聲咧？除咗續集之外，好似話仲會有加長版喎，老闆。係啊，咁你睇下票房好唔好咯？有冇係咪唔講大致咩數字㗎？你哋去到幾多就去幾多啦，咁樣㗎？都起碼去到即係即係港產片嘅第三位先諗啦，即係個票房。大家做嘢啦。係。咁第二、第三跟住就第一㗎咯喎。好。呢個我帶氣氛帶得有啲差，我哋一次先。好。老闆，接住落嚟有個快問快答。係。好，嚟咯。如果有部時光機可以翻去過去或者去未來，你會去過去定未來？未來做啲乜嘢？戰機，買沙龍巴斯，坐機甲。梗係啦。唔係我望你嘅反應，梗係唔係淨係買沙龍巴斯同埋 S 級咁嘅嘢買埋。好需要去啊！得，我呢個最好嘅答案。係。如果項少，因為下一題都係類似嘅。如果項少龍穿越咗去秦朝，可以帶一個沙龍巴斯嘅產品，你會帶邊一樣？點解咧？帶晒所有。唔係應該係你俾我揀啊！可以揀。我真係都會帶晒所有嘢喎。你踢速谷啊！又要打仗。係咯，好攰啊嘛。要原地咁樣彈起踢開人哋咯。直情啦，你跌嘢喎。我跌咗嘢咩？跌嗰啲。
跌咗沙龍巴斯啊！哎呀，原來跌咗嘅係又震痛又好用嘅薩隆巴斯啊！好，下一條問題啦，老闆，你一路都俾一個咁精神、咁健康、咁正面嘅形象，我哋拍攝時間咁長，你有冇一套自己嘅古天樂式嘅恢復秘訣，可以 keep 到咁有精神同咁 fit 咧？有飲 S 級，真係嗰啲係真嘅，我日日都有飲㗎，係真嘅。呢個係真事，我 feel 到咧，不過我中意雪凍飲嘅，雪凍係特別好飲嘅。係我中意雪凍飲嘅。咁大家都要翻去試一試薩隆巴斯嘅 S 級雪凍飲咯喎。我 feel 到咧，我呢邊啲問題咧，再問煲熱你話我冇聽過，煲熱定煲熱啊？煲熱煲熱飲，你會唔會試下？係喎，得唔得啊？蘇打水即加水有個辦法，薩隆巴斯 cocktail 係喎，薩隆巴斯沖涼都掂㗎，薩隆巴斯 S 級沖涼都掂㗎，我朝住瞓又得。我 feel 到咧，我再問咧啲答案都會好類似，雖然都係一樣。不如我哋呢個你放棄咗啦？又唔好話放棄。不過份稿嚟到呢度都係到觀眾問問題㗎啦，咁我接得 smooth 啲啫。我諗係咯，好多觀眾都想問老闆一啲問題㗎啦。而家大家舉下手，踴躍下啊！我哋工作人員就會挑選有啲幸運兒。有邊個想問問題？你係邊隻啊？邊隻？係咩？佢係個人嚟嘅，點解用個隻佢？呢個邊隻？好，我揀下。好啦，你揀啦，揀你先。係啊，啱啊！你揀天樂最高。係啊，要。你好啊，古天樂，你好靚仔啊！見到你啊，咁咧其實我一直都係《尋秦記》嘅 fans，睇咗幾次。咁咧頭先睇完呢套戲，我就好開心，即係嗰個回憶翻返嚟啦。咁我一直都覺得其實咁多年都會諗下，究竟如果假設韓少龍咧真係嗰個接收器可以即係成功連接到啦，咁你會只可以帶一個角色翻去嘅話，你會帶邊一個翻去咧？即係假設真係有呢個劇情，或者續集，如果真係個接收器突然之間又好翻喎，咁有呢個劇情嘅話，你會帶邊個翻去？你意思係翻嚟定翻去啊？即係喺古代翻嚟定喺現代翻去古代？喺古代翻去現代。哦，帶邊個啊？係啊，我好想睇下你會揀邊個。其實呢個就係我哋當初寫劇本最棘嘅一個地方。所以點解我哋設定咗嗰個時光機最多即係舊版嘅最多只可以帶一個人咯，即係咁新個就其實就係成棚人咯，可以係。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亦都係我哋寫劇本一個好難去決定嘅一件事嚟。咁到底係帶邊個咧？我係當初第一個諗法係諗住帶阿秦王翻嚟現代，帶咗個嘅真係。咁但係跟住就。因為翻到嚟會另外一件事發生嘅，咁另外一個諗法就係而家你見到全部人翻晒嚟啦，咁你話如果兩個老婆揀一個冇可能啦，係嘛？一定佢兩個就收翻嚟啦。如果唔係就變咗係佢兩個翻嚟咯，我留翻喺古代就好大啦。你兩位自己翻去啦，可能去 shopping 啊買嘢咁啊翻嚟啦，但係就係咯。如果你問我都係揀，我可能會揀大王翻嚟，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延續嚟。果然係龍盤 CP 啊！原來係真嘅，最尾都係帶徒弟仔。好啦，我哋呢句你接得料到啦，做少少功課嘅。好，有冇下一位觀眾？嗰隻嘢啊！隔離嗰個都幾惡喎，嗰隻嘢嚟㗎，好啦。顧生你好，我想問點解最尾搭船嗰陣時冇帶埋張繼聰走嘅？佢有老婆喺度啊！阿 Fish 係啊，有諗住帶佢走，有諗住嘅係，即係本來係咩？但係後尾一上船咧就變咗一家人嘅感覺。咁所以你問我係其實有一忽係拍咗嘅，佢係跟唔上嘅係。咁但係算啦，我哋唔係特登成場要交代佢要一齊㗎嘛，係。我想問
張繼聰先生嗰一句義父好搖曳啊，係咪佢自己加嘅咧？好多對白都係佢，我其實寫嗰時有同佢傾過嘅，我同編劇一齊寫嘅時候同傾。其實石頭嘅名佢自己改嘅。哦，本身我話你想叫咩名啊？不如叫石頭啊？點解？佢話一粒石咧就，如果你一粒石冇咩，佢有講嘅，冇而家呢個版本。加長版就有機會可以睇到解釋石頭點解嘅。哦，咁我哋一齊期待加長版，可能就解答到好多問題啦。我哋而家連阿 Fisher 佢老婆都未係好知，但係遲啲我哋可能會知啦。咁遲啲都唔知嘅，我自己都唔知，我冇特登交代嘅。咁我哋自己 fresh 話俾人知啦。頭先係啊，佢開頭大王第一次入嚟咪戰咩戰喪文咩戰外文喪嘛。我文言文唔好啊，唔好意思，得我唔知。唉，重睇10次罰啊！打，唔好上網話我冇做功課。老闆，頭先我見到有小妹妹都舉手問問題喎，不如我哋難得啲，就等阿小妹妹問一問啊。大家妹妹問。我想問下咧，《尋秦記》裡面項少龍件 T 恤點樣可以保存咗咁多年都冇爛？你唔應該係咁問，點解咁多年件衫都冇黃到？都係咁白。其實有一場戲係講我兩個老婆叫我洗衫嘅，屋企啲衫買嘢全部都我做嘅。咁我話咧有一場戲就咩？佢啲衫咧我唔係成日洗嘅，不過我件 T 恤咧就每一次我自己洗翻嘅，同埋 keep 得好好嘅嘛。OK。係咪又係加長版？加長版係會，不過可能都會改少少嘢，未必係咁樣。再講啦，加長版先講咯。好。唉，唔知有冇機會加長版俾你睇？咁個票房好似又要再上多啲咯喎。大家我哋俾啲信心老闆聽，話俾老闆聽，我哋有幾中意呢套電影好冇？嚟到咧下一個環節啦，就真係聖誕節過咗啦，但係咧薩隆巴斯依然好似聖誕老人咁好，會送3份禮物俾觀眾嘅。大家就要喺我問嘅問題入面答啱咗，就有機會得到呢個古天樂先生嘅簽名海報。我啱睇住佢簽嘅，唔好咁大力捽，會捽甩，可能未乾。你有冇嘢想問啊？如果冇，我問你。好笑你講得頭先，繼續啦。係咪好笑過 Fresh 嗰啲笑話？好嚟啦，第一個問題喎。嗱，今次我唔睇熱唔熱鬧咯，我睇最快舉手。又或者，如果老闆想揀，老闆揀。好，項少龍協助咗邊一位登上咗大王呢個位置咧？哇！你個人冇問。好，尋記中間咗咩字？你今日咁問啦。唔係，邊個寫嘅？邊個寫嘅？我咩認一認你？毫無水準嘅啲問題。好，係我冇，係我諗嘅。唔係，其實頭先睇唔到邊個快啦，但係嗰把嘢好勁喎。不如揀嗰位觀眾好嘛？你都揀咗啦，冇有得揀。咁係先啦，好冇？係啊，呢條唔算啦，下一條。呢條唔算啊？咁你攞到我簽名啦？你放心啦，你冇水準，我有啊嘛，你問埋落去先啦。咁呢啲有冇禮物送啊？定係簽多幾份啊？有，我都話會有3份啊嘛。有3份。你問啦。OK， 我問咗我3份先啊。你照問啦。我啱問咗咯呢題，即係呢條算我都話係。呢條唔計。好，收到。好，請你講出項少龍心愛嘅5個角色名。趙盤、琴清、善柔、項羽、胡廷芳、陶總管。到咗。我仔係陶總管你話過唔過啊，老闆？陶總管我過唔過？你都傷心過佢走嗰幕。你真係喺 Fest 度見到啲嘢㗎嘛？好啦，過啦。我有把線想送俾你，我自己寫嘅。係你自己寫㗎？哇，幾靚喎！可以攞嚟啊？可以啊。我就係保鏢啊！今日你唔好我控制個距離啊！好嗱，暫時喺呢度先，俾我望一望先。係啦，啲名嘴你可以獻線啊，大王。好嘢喎！你唔係有嘢講咩？多謝大王。佢已經影相準備好。我可唔可以影相？我出嚟斬啊！你先。我唔係大王啊喂！係佢隔離嗰時係我攞出嚟斬。太搞笑！哇！發達啦！
哇！發達！我話俾你聽，係我 hold 住個場先有啲咁好嘅發生。我走咗啦，唔會啦，講笑啫。好啦，收錢㗎啦，差唔多啦。多謝你，恭喜你！喂，咁呢個幾好玩喎，老闆，即係揀咗人先問問題。係咯，好嘛？好啊！嚟啦，數3聲喎，跟住你揀喎，老闆。嚟喎，3、2、1，舉手。呢個喎嚟，好問，我問啊，好啦。哦，哇！呢個又有啲太易啦，係嘛？睇下呢個，呢個喂，你哋睇嚟㗎喎，其實睇咗啦，睇咗啦，OK。呢啲係啊。喺我問阿培兒攞翻個發射器，攞完之後，跟住我講個英文係咩？佢俾翻我之後，呢樣有啲呢啲勁啊！真係未必攞到㗎，我冇見過一個謝票場啲禮物係咁難攞㗎，真係有難度㗎，大家。係啊 ，thank you 啊！恭喜！你記得佢記得啫嘛。好，我俾你出去放鬆5分鐘，再翻嚟。好，下一個。好嚟啦，3、2、1，舉手。你啊？係啊。好，我問下，你問啦，你問嗰啲佢哋想你問多啲啊，我當然準備咗好多問題啦。喺Gary 俾我睇個電話裏邊。有乜嘢食品係我想食嘅？紅豆冰、菠蘿油同埋西多士。我講清楚係咩食？唔係，係有乜嘢固體食品我係想食？菠蘿油同埋西多士。咦係？好啦。紅豆冰固體食物。固體食物喎，呢個。紅豆。紅豆係冇錯。啲水我唔飲嘅，係避啲紅豆出嚟食嘅啫。咁難都答到有料到喎！出色，送埋我個簽名俾你。哇！今日咧真係非常之開心啊！我哋好多謝古老闆今日咁無私嘅分享咗咁多佢對薩隆巴斯 S 級嘅熱愛，亦都好多謝觀眾嘅熱情參與。最後咧，我哋想邀請今次活動嘅主辦薩隆巴斯嘅代表嚟到第一行嗰度就座。咁咧，我哋就同古天樂先生同大家一齊張大合照，好唔好？好，大家可以高舉你哋嘅手牌。